沙田威尔斯亲王医院妇产科主管张德康在出席一个电台节目时说，后任行政长官梁振英建议私家医院在明年停收双非孕妇，对公营医疗系统有正面的帮助，因为相信会有本地孕妇回流到私家医院分娩。其实我们看回去年的数字，在私家医院出世的人嘅孕婦大概有49,000個啦，咁其中16,000個到咧係本港人嚟嘅，即係2/3咧係國內嘅孕婦，有少部分係單飛啦。咁如果你話完全停收雙飛嘅話咧，佢哋就嗰、那個生產人數會大幅減少啦。咁我哋預計佢產房嘅服務當然會收縮，咁佢哋部分會即係會積極去吸引翻本地孕婦去使用佢哋嘅服務啦。我諗呢樣係好嘅，因為現在實在係有好多孕婦。一懷了孕，就算佢5周、6周去私家醫院約期都約唔到。不過佢相信，即使實施零配額，仍會有雙非孕婦闖醫院嘅急症室。佢預料一旦私家醫院停收雙非孕婦，私家醫院可能會自動減價，吸引本地嘅孕婦。至於中港家庭權益協會就認為，梁振英嘅建議可能全面解決雙非問題，但係私家醫院嘅收費應該相應調整，令到本地嘅孕婦能夠負擔。香港風頻電視記者鄭漢成報導。